谷婭溦新歌《愛自己啊》MV 請到重量級男神黃宗澤助陣擔任男主角，兩人喺 MV 中飾演一對，有唔少甜蜜互動。不過聽到溦溦咁講，唔知 Bosco 會唔會嬲嬲住呢？我睇佢啲戲長大嘅。這個小姐會不會聊天？不會，佢都係所有嘅男神嚟噶嘛，咩痞帥天花板。對，最重要係乜嘢？其實咧，我真係好膽初初咁樣去揾你啦。我冇諗過你會應承我㗎。啊，可以唔應承我？做呢個㗎嘛。真係佢舊好人，唔好好係嘅前輩嚟。因為佢喺拍《新聞女王》嘅時候，我都即係幾好玩啊！佢都同埋成日喺嗰個戲裏面咧，成日都要蝦佢嘅，所以都要還翻俾佢嘅。你係幾好人啊！真係呢啲前輩喺邊度揾啊？而家俾我揾到啦！Bosco 好耐冇拍過 MV， 對上一次已經要數到10幾年前。今次佢除咗俾面溦溦，原來背後仲暗藏小心機㗎。又好耐冇試過拍 MV， 係咯，同埋我真係為我重返呢個樂壇鋪路咯。K 哥之王，不如我哋對唱好唔好啊？我驚我激死你喎！你話晒都係個導師嚟㗎嘛而家。我可以做到嘅。係咪啊？係。咁同埋為咗翻呢個樂壇鋪路咧，即係如果有咩事真係要唱歌咧，咁我就要揾阿溦溦教唱歌咯。係啊，咁所以我先應承嘅，因為有來有往嘛啲嘢。